搞掂啦。我係一個認真嘅人。媽，你生咗個認真嘅人出嚟，我入咗去啦。我係巴迪嘅同伴。隔離系統，切斷網絡傳取。我哋而家要採取行動。啟動保安程式呼叫。而家啲人對人工智能信得太過頭，你對呢件事有咩睇法？睇下，人類喺每一次困境嘅時候都會有進步。咁咯，醫療突破係靠科學發現，就係咁啦。